Hello，我係黃偉俊。我今次個報告嘅主題係咧關於設計一啲 wellness 嘅活動去俾老人家，等佢哋可能有啲更好嘅生活啦。咁呢份報告係我根據堂上嘅知識同埋2次去老人院探訪嘅經驗去做出嚟嘅。咁首先啦，我介紹返我嗰次去到老人院嘅情況。咁我哋首先第一日我哋都會有同啲老人家做一啲傾偈啦。咁發現其實佢哋有啲都係好活潑精靈，係好鍾意同人交流嘅。咁我哋亦都有同佢哋玩啲遊戲啦。咁佢哋都玩得好開心。咁所以我經過呢2次嘅經驗，我都會喺度啟發自己，喺度諗究竟設計啲咩活動係最適合佢哋啊。咁首先我就想講返關於咩叫 wellness， 即係佢個定義係咩？咁堂上都有講到啦。咁其實 wellness 並唔係指單單純嘅即係冇病，即係單純嘅冇病，並唔可以簡單咁講咩叫 wellness。咁其實佢係一個比較全面嘅概念嚟嘅，佢包括身體健康，咁顧名思義啦，係啦。咁同埋佢心理同埋佢社交層面，同埋佢有冇喺食物度攝取到足夠嘅營養啦，同埋佢有冇一個有意義嘅休閒生活，呢個就係 wellness 嘅定義咯。咁其實喺香港度咧，包括間中心啊，佢哋都有一啲係行動不便同埋有慢性病嘅老人家。咁其實我感覺到佢哋可能會有感覺到孤獨嘅時刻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可以設計一啲活動，可以俾無論係健康啊，定係比較有啲慢性疾病嘅長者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嘅生活。咁首先我覺得係我哋可以設計一啲比較度身訂造俾佢哋嘅 fitness 嘅活動，即係因為佢哋有啲係比較健康，可以行行走走，有啲可能就坐輪椅，所以我哋需要根據佢哋嘅情況設計一啲唔同嘅活動啦。咁首先係呢個健身嘅活動啦。咁我哋喺課程度學到，咁其實運動係有唔同功用嘅。咁其實對長者嚟講，最緊要嘅就係嗰個平衡力同埋肌肉力量，即係嗰個 balance 同埋 power。咁因為其實如果你長者佢哋有個好嘅平衡力，咁佢哋會冇咁容易跌低啦，咁減少咗佢哋受傷機會。咁同埋佢哋力量就係佢哋如果有力量就可以即係保持到佢哋日常需要去做活動嘅時候嘅能力啊。咁我覺得我哋可以首先係一啲太極活動啊，因為太極活動係比較溫和，對關節嘅負荷比較細。咁同時亦都可以俾佢哋可以喐動多啲。咁第二就可能係我覺得老人院可以帶佢哋去啲暖水嘅泳池做體操啊，係啊。咁第三同埋係我覺得可以帶佢哋去一啲散步，可能去啲草地啊、靚嘅風景嘅景點，去到行下喐下咁樣。因為可能佢哋韞住喺即係唔係韞住，即係長期留喺同一個環境，個心情會比較沉悶咯。係啊，所以如果可以得閒帶佢哋去下啲景點啊，嗰啲舒適嘅地方，室外行下都對佢哋有幫助。咁同時可能佢哋去到啲草地度都可以做啲簡單嘅拋波接波活動，即係好似我哋第2次活動度都有同佢哋拋下波接下波。咁根據我嘅經驗，其實佢哋係都做到同埋享受呢啲活動。咁同埋我覺得活動最好就控制喺呢個20至30分鐘嘅時間啦。咁第一令佢哋唔會覺得好攰同埋好難，同埋咁樣就會令到佢哋可以更長期咁樣堅持去做運動即係活動咯，係幫助到佢哋更加感受到生活同埋自己嘅活力。
之後第五啦，我覺得我哋可以 set 一啲營養嘅工作坊啊，因為除咗運動咁，其實營養都對老人家好緊要嘅。咁即係可能我哋就知道一啲營養嘅知識啦，但係其實佢哋係未必知嘅，所以我哋可能要透過一啲工作坊令佢哋知道啊。因為即係例如我舉個例子啦，咁就係蛋白質，咁其實佢係有即係可以維持肌肉嘅量，咁鈣質同維他命就可以強化骨骼，咁同埋蔬菜同埋纖維就可以幫佢哋消化，提升佢哋嘅抵抗力，同埋飲水都係好重要嘅。咁如果老人家可能本身佢哋係唔知道呢啲知識啦，咁佢哋可能喺進食方面就會即係選擇性進食啊，就冇咁均衡飲食。可能佢哋就係中意食自己食嘅嘢，但係佢哋可能了解到呢啲知識之後，就會可能食多啲對佢哋有營養有幫助嘅嘢，係啦。咁之後啦，我哋就講到關於佢哋嗰個情緒嘅健康支援，同埋俾一啲活動去佢哋去幫助佢哋去建立佢哋嘅健康情緒。咁我覺得情緒健康係重要嘅，因為我覺得我根據我哋嘅經驗啊，探訪老人院啊，咁見到啲老人家係可能我哋去聊去傾偈啊，佢哋都係自己望窗邊啊之類咁。其實我覺得佢哋可能對屋企人嘅啲掛念啊之類咁，可能佢哋會覺得孤單。咁所以我覺得我哋需要去做一啲設計啲活動，去令佢哋覺得開心同埋有歸屬感，係咯。咁我覺得我哋可以舉辦呢個情緒支援小組。咁例如我哋可以做一啲簡單嘅呼吸練習同埋正念活動啊。咁同埋我都見到，例如我哋嗰間老人院啦，都係有卡拉 OK 嘅。咁其實我哋可以搞啲唱歌活動啊，唱一啲佢哋年代嘅歌啊，咁樣就係咯，同佢哋分享下啲音樂咯。之後同埋我覺得我哋都可以去做一啲園藝活動同埋手藝啊，因為我上次見到佢哋第一次都好 enjoy 咁去做一啲手藝活動，即係可能吸下人仔啊。我記得好似係復活節咁，我哋都有一齊整一啲飾品啊，佢哋都整得好開心。咁我覺得做呢啲活動，佢哋可能可以透過呢個去改善佢哋心情啊，即係佢變得更加開朗啊，咁樣對佢哋嗰個情感都係有幫助。咁最後嗰個活動建議啦，係呢個嘅跨世代嘅活動計劃，即係就係好似我哋咁樣去由一啲年紀細嘅學生之類啦，去探一啲年紀大啲嘅老人家。咁我覺得係可以定期咁邀請一啲大學生啊、中學生啊，去到嗰啲老人中心嗰度做探訪，因為可能佢哋見到啲有活力嘅後生仔咁樣，佢哋個心情都會好啲。咁我哋都可以安排一啲故事分享會俾佢哋啊，即係等佢哋可能講一啲自己人生嘅感受啊、經驗啊，俾我哋聽下啦。咁即係可能做到唔係淨係我哋幫佢哋，咁可能大家都有啲交流咁樣，即係佢哋都可以講下佢哋啲諗法。咁樣我覺得係可以減少佢哋嘅孤獨感，即係增加到佢哋嗰個 emotion 嗰個，即係對佢哋更好啦。係啊，咁亦都俾一啲機會佢哋講嘢，令到佢哋覺得自己係受重視嘅。之後就係同埋可以令到唔同年齡層個隔膜就縮細咗啦。係啊，咁就我覺得呢啲活動都係幾好嘅。咁到最後就係呢個嘅
總結啦，係啦，咁總結嚟講咧，我覺得呢啲活動都唔係好需要嘥太多嘅錢，同埋都可以容易咁係推行到啊。即係以上幾項都係我覺得唔係話好嘥錢啦，係啦，咁我覺得可以試一試用小組形式咁抽樣咁樣睇下嗰少部分嘅老人家可能佢哋鍾唔鍾意啦，之後再去全面咁去推廣啦，係啦，咁我覺得最緊要係令到老人家覺得 wellness 呢件係重要同埋係開心嘅事情啦，即係唔係額外嘅負擔，即係我哋希望佢哋係樂在其中，係啊，咁先可以令到佢哋可以喺休閒同埋生活中間係揾到平衡嘅。咁我呢個就係我嘅即係結合我學到嘅課堂學嘅知識嘅建議啦，希望個唔同嘅老人中心都可能可以採納到啦，係啦，咁相信如果啲老人家可以喺身體營養、情緒同埋社交呢方面都可以做好嘅話，佢哋可能可以過更好嘅老年生活，係啊，咁就我嘅 present 就係咁多啦，係啊，多謝。